你有冇曾幾何時發現自己真係變老咗啊？嗱，我就總結咗有幾點，就突然之間覺得自己真係好似變老咗嘅。唔知你有冇呢個感覺啊？以下4點係發生喺我自己身上嘅特徵啦。咁第一咧就係稱呼啦，即係你出去外邊去行嗰時候咧，啲小朋友啊、晚輩啊，佢對你嘅稱呼已經同以前唔同咗，會叫你從以前嘅哥哥姐姐啦，變成咗叔叔阿姨啦。咁而家仲有啲開始叫伯伯啦、阿嬸啦咁樣，同以前係唔同嘅。佢嗌你嗰時候咧，我哋只可以笑面相對，其實內心上邊咧真係好唔想應佢嘅。第二個咧就係捱夜啦，即係以前捱夜通宵一晚去睇下電影啊、打機啊，第二日起身嚟鬼打冇咁精神嘅，一樣可以去行街睇戲食飯，冇乜嘢事發生咁樣嘅。但係而家唔得啊，而家稍為晏瞓少少、遲瞓少少咧，第日做嘢就冇精神啦。如果係通宵一晚，哇！你真係要補翻瞓得3、4晚，咁先會將個精神補翻嚟啊！咁仲有第3點咧，就係屋企嗰度啊，成日都會備住啲藥丸啊、藥酒啊咁樣搽啊，成日都周身骨痛，唔係呢度痛啊，嗰度痛。咁小朋友咧聞到你身上嗰陣味咧，佢就話：好似爺爺嫲嫲身上嗰陣除。冇錯啦，其實就係俗稱嘅老人除啦。第4點咧就係話記性差咗好多，譬如話一出門嗰時候咧，你就要揾手機擺喺邊度啦，鎖匙又放咗喺邊度啦，證件咧上一次用係幾時啊？即係個腦入邊諗硬係諗唔到上一次究竟係幾時用過呢樣嘢咧，好似完全冇印象咩，一片空白嘅。咁以上4點咧係我自己嘅特徵啦。唔知你係邊個時候發現自己咧係有變老咗咁嘅感覺咧？